哇！呢個螺片八爪魚咁，我就專登咁樣切嚟試下先啊！嗱，睇佢夠唔夠腍先。哇，掂啊！喂，原來呢啲好易腍嘅啫喎，喂幾正。1斤裝煲湯買包大啲咯，148個都 OK 啦。1斤裝掟2塊，呢度可以煲到10次8次啊。都可以啊。OK， 哦，買一包啊，唔該晒，148。係。呢啲係南丫鱔。南丫鱔鱔，咁啊，買3隻都得㗎嘛？我玩呢3隻，得唔得？哇，幾靚喎，襯襯，唔該晒。咦，幾好喎，一袋喎。龍板啊，13蚊。唔該晒啊。我係越煮越好，大家好。啱啱都見到我周圍去買嘢啦，買嘢我就最開心啦。買材料煲湯就更加開心啦，因為同啲姐姐有傾有講啊嘛。嗱，啲長輩都話啦，喂，而家啲天氣咁凍，因住攝親啊。雖然咧個身體咧就未感覺到好凍啊，但係咧一個唔小心咧就好容易傷風感冒嘅。咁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預防感冒同埋預防好乾燥嘅湯水啦嚇，就係淮山慈實陳腎螺片湯啦。嗱，呢個湯嘅功效咧就係健脾祛濕啊、益腎固精同埋寧心安神嘅。咁我咧今日咧就用咗淮山。淮山咧係有益氣養陰、補脾肺腎、固精止帶嘅功效，對於脾胃虛弱、疲倦又冇力、食慾又不振、脾氣虛燥呢啲咁嘅症狀咧係有治療嘅作用㗎。淮山咧就60克啦，咁另外咧就慈實。慈實咧係好去濕嘅，有固腎結精、補脾止瀉嘅功效，又可以治療小兒遺尿、老年人小便嘅頻數、慢性泄瀉等，都係有一定嘅功效㗎。慈實都一樣係60克啊嚇！咁我今次咧就買咗一包啲螺片啊！哇！呢啲螺片響螺咧係好滋陰嘅，最適合嗰啲陰虛火旺嘅人飲㗎啦。佢亦都有養顏補血、健脾養胃嘅功效啊！喺啲秋天冬天咧就最適宜飲響螺湯㗎啦。哇！呢啲螺片1斤裝都100幾蚊㗎喎，不過都幾大塊嘅。咁跟住咧我就買咗3隻陳腎。陳腎即係鴨腎，係經過醃製風乾而成嘅。佢有養胃生津啊、消食健脾、潤肺去燥嘅作用㗎。要嚟煲湯或者煲粥咧，係好甘香可口㗎。OK 嘅喎，嗱呢啲幾乾身㗎嚇。咁另外咧就買咗20蚊瘦肉落去啦，等啖湯都甜甜地。咁就要擺5粒蜜棗落去啦，2片薑，嗱，整翻1角嘅果皮落去，就可以煲到呢一個淮山慈實螺片陳腎湯啦嚇。好，馬上做俾大家睇。見到咁多材料咧，基本上大部分咧都要浸一浸水嘅。嗱，呢啲淮山啊、慈實咧係要浸佢幾個字嘅。嗱，呢啲螺片同埋啲陳腎啊，基本上要浸成個鐘頭嘅。咁不過咧，你都知道啦，我仲有2個鐘頭到就食飯，所以咧我都可以用另外一個方法嘅。嗱，將所有都去飛一飛水。嗱，呢2塊薑就唔使飛水嚇，攞起先嚇。咁所有飛水，嗱呢一嚿瘦肉咧，基本上咧可以切片就要嚟炒啊，要蒸豬好得嘅。所以呢啲瘦肉係咁以飛一飛就得啦。啊，好簡單。咁嗱，譬如呢啲螺片咁樣，嗱掉落去呢啲接近滾嘅時候就擺落去，陳腎就擺落去啦。好啦，嗱，大家見到佢滾起嘅時候咧，就將嚿瘦肉落去一齊飛水啦。啊 ，OK 啦，嗱都係奶嘅啫。啊 ，OK 啦，呢啲好簡單。啊，見到佢滾起啦嚇，啲汁都出嚟嘅時候，熄火啦。另外呢啲慈實、淮山，我都蜜棗、果皮都掉埋落去浸一浸，係啦。咁一陣間就一次過就可以沖洗就得啦嚇。等佢浸一浸先。
好啦，嗱，將啲材料處理好先。蜜棗5粒就擺過嚟先啦。家果皮都已經處理好啦。嗱，個陳腎咧，咁你成粒煲得嘅，不過界開佢咧就好啲。點解得㗎嚇？嗱，慢慢界，好似湯鮑魚咁。嗱，OK 嘅。咁啊，戒咗佢。喂，咁開晒佢。有個口呢條，好似鮑魚咁樣，一陣出嚟就好靚啦。等我介埋一隻就再同大家講啊。另外呢啲螺片可以切開佢嘅，不過切到都韌嘅。我有個主意啊，試一試啦。咁樣不如試一試咁得唔得？剪開佢少少。嗱，你可以剪開一嚿嚿㗎。哇，好利㗎喎呢啲，咪好硬㗎喎。嗱，慢慢剪。咁啊剪開佢啦。我唔係想剪到一嚿嚿啊，我想剪到佢好似一朵花咁得唔得咧？你估下等我即係試下先嚇。咁我就盡量試下先。嗱，等我剪開晒就再同大家講。好啦，咁一塊咧我就斬開一嚿嚿，另外一塊咧就剪咗咁啦。因為一陣間咧我諗住佢散開一朵花咁好靚咯，睇下得唔得啦嚇？試一試。係啦 ，OK 啦。另外瘦肉咧就咁又係剁開幾嚿就得啦，好簡單。係啦 ，OK 啦。OK， 咁就可以煲湯啦。OK 啦。嗱，咁仲有2片薑，掟埋2片薑落去。好，所有材料就可以加水啦。喂，好快手啊呢個。嗱，咁喂，由於咧嗰啲冇浸過水咧，我哋要煲耐少少時間嘅嚇。我加水先。咁而家就攞過嚟煲啦。嗱，呢個5星煲嚟嘅，咁其實啲料又唔係好多啫喎。咁我連埋材料連埋水咧，4星半水到啦。因為咧我頭先冇將嗰啲螺片同埋陳腎浸水啊，所以只係飛水啫。咁所以煲嘅時間要耐啲。一般嚟計，如果你浸水咧個半鐘頭都得㗎啦。咁但係咧我冇浸水，只係飛水咧，就1個鐘頭9個字啦。即係煲佢濃啲嘅個味就好啲。嗱，咁而家等佢大火滾起先啦。好，滾起就再同大家講啦。好啦，嗱，滾起啦個湯已經咁我哋咧就收翻最細個火，係啦。嗱，細到咁就得㗎啦嚇。咁我哋煲佢1個鐘頭9個字啦。好，1個鐘頭9個字飲湯，近1個鐘頭9個字啦。我驚煲落去冇湯飲啊，睇下先。哇，都 OK。嗱，我全程就係用呢個咁最細嘅火啦。嗱，睇一睇佢嗰啲呢嚿，哇！呢嚿螺片八爪魚咁，我就專登咁樣切嚟試下先啊。嗱，睇佢夠唔夠腍先。哇，掂啊！喂，原來呢啲好易腍嘅啫喎。喂，幾正？睇下嗰個陳腎先嚇。嗱，攞個陳腎出嚟先。哇，都煲到溶咗添。喂，得晒。反而呢啲關淮山片就成塊喺度喎。OK， 拎過嚟先，拎過嚟倒咗個湯出嚟俾大家睇下先。好啦，哇，倒咗個湯出嚟俾大家睇下先。哇，你睇下喂，即係有時都唔怪得啲朋友係讚我嘅。佢話我煲嗰啲湯係琥珀色喎，啱啱喺上次嗰個湯嗰個留言嗰度啊，咁我都覺得啊，其實煲湯咧，我其實料唔係好多噶，喂，嗰個乾淮山60克啊，呢啲芡實又係60克，好少嘅啫其實，咁2塊咁螺片，哇，好香喎，哇，原來有陳腎同埋螺片落去煲個湯咁甘香啊，喂，啲色啊靚啦，喂，你睇下嗱，最緊要煲溶嘅啫，喂，跟住咧就將佢啲料倒出嚟先啦，哇，喂，小心，倒晒出嚟先。等我執靚咗呢個料先，好，等我執靚咗呢個料就再同大家講啊。嗱，終於排好啦，哇，都幾靚喎，我都有啲天分嘅。而家睇個湯，喂，一滴油都冇啊，基本上你睇下，喂，真係即係而家煲湯，我都覺得自己進步咗好多啊。好啦，如果滗咗啲湯出嚟飲下先嚇。哇，好正啊，好溶啊！嗰啖色呢啲湯，即係而家煲湯咧，真係好正。我而家好中意煲湯啊，變咗喂，呢啲咁嘅季節，記得要煲翻個呢啲咁嘅湯啦。嗱，呢個湯咧係可以健脾去濕、預防感冒，同埋瞓得好好噶，寧心安神。希望大家都試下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螺片陳腎淮山芡實湯啦嚇，多謝晒啦嚇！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請多啲幫我分享俾其他朋友睇啦。多謝大家訂閱，越煮越好。哇！你睇下發達仔已經上嚟陪我啦，好鬼乖㗎佢哋。嗱，我一定要練耐啲啊，一陣間瞓覺咧，就輪到我太太練啊。不過真係好舒服喎。